一齊望向中間。好，一齊望向右手邊嘅傳媒朋友。差唔多啦，好，唔該晒傳媒朋友。佢入獄之前咧，佢有一片好乞人憎嘅劉海，係。如果就頭髮係咁要嘅，係。就感覺上。問咗方面先啦，嗱，你喺戲中係做咩角色嘅咧？我戲中咧就係大家仔個二奶嚟嘅。你兩個大家仔喎呢度。花恤衫嗰個咯，男神。係啊，咁入邊我會同佢激戰嘅。激戰係意思係有親熱戲喎，係咪咧？好多啊！張家輝對彭于晏咁樣。咁緊要啊！真係鹹濕我啊！哎呀，陰公夫啦！跟住再望右手邊。我哋今次啦，一肉一世界啦，唔該曬咁多位。我呢個時候咧，我哋點安排翻一個傳媒嘅訪問環節嘅。好，我哋可以就下準備做訪問啦。Thank you。